從眉頭和動作分辨，何謂潛藏內心惡念？在迷惑裏拆穿，看着誰在瞞騙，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心中還是有數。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總捉到你的路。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我都可看到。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心中還是有數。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偏欠缺深度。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你心虛我知道。媽，翻嚟啦，都話叫你唔使等我悶咯。焗咗深茶快飲下。一陣間先啦。今日有冇睇電視新聞啊？鹿茸飯店發生槍擊案。咁大件事，梗係有留意咯。你睇下，呢個人係咪好似阿爸？冇可能嘅。雖然淨係見到佢三分一面，但係我覺得真係好似阿爸喎。你阿爸20幾年前已經死咗啦，你自己親眼見㗎。但係我見唔到佢嘅屍體喎。當日你阿爸一上船，隻船就爆炸啦，所以咪連人帶船沉咗落水底咯。當時水流好急，你阿爸個屍體同埋隻船嘅殘骸都沖咗出大海，揾唔翻啦。當年啲水警係咁講㗎，你唔記得咗啦咩？但係袁玲子講過，阿爸有可能未死嘅。又係袁玲子，我都話㗎啦，嗰啲江湖術士講嘅嘢點可以信嘅啫？就算我唔信佢啊，但係點解有一個人出現？呢個人咁似我阿爸先？或者人有相似咧？我就要證實下點樣人有相似法。點解你係都唔相信自己阿爸已經死咗20幾年咧？你唔好亂咁諗嘢啦。阿媽，聽我講啦，你成日諗翻以前嘅嘢有用咩？盞自己辛苦㗎咋？你明唔明啊？老公啊，老公，老公，啊，飲杯深茶先。唔該。哎呀，真論盡啦！點解咁論盡㗎？我會做咩啊？你今日好似心神恍惚咁嘅。唔係啊？點解隻手咁凍嘅？你見邊度唔舒服啊？如果覺得有咩頭暈身㷫嘅、發燒嘅，我同你睇醫生啊。唔係，我真係冇事，唔好做啦，瞓得好嘛？唔得，我今晚一定要計好盤數，聽日俾大哥睇㗎。不過身體都好緊要啊！而家咁夜啦，聽日先計啦。我有分數㗎啦，你知啦，大哥份人咁心急，所以咧，我想盡快搞掂條數俾佢，咁佢先安心㗎嘛嚇。康啊，其實你真係唔使咁辛苦㗎。大雄圖本來就係你嘅，你媽媽都諗住俾你接手咯。不過你唔好彩，遇着阿森阿爸又話要同你合作。如果當年你冇同佢合作，你唔使蝕晒啲錢，就唔使令到你媽媽對你冇晒信心咯。我咪叫你唔好將呢件事啊擺喺個心嘅。做咩今日你突然間又提呢件事嘅？其實而家我覺得自己好幸福啊！真嗱，如果當年啊唔係同阿森個爸合作做生意，又點會識到你啊？冇錯，當年佢呃咗我唔少錢，仲害得我好慘添。就係因為咁，
我先可以同你喺埋一齊。而家你仲幫我生埋個寶貝女添，我覺得我係全世界最幸福嘅老豆，同埋最幸福嘅老公。你梗係好攰㗎啦，我同你練幾下。舒唔舒服咧？你條鏈咧？哦，個肉嘴甩咗啊嘛。哦，咁我同你整翻佢啦。我唔使，我自己得啦。大事就你做，小事等我嚟咯。咁真係唔該晒噃，啊！每個月出糧啊，你唔使我哋叫咧，你都自動請我同媽咪食飯嘅。唔怪之得你媽咪又咁錫你啦。我呢啲叫做小財唔出，大財唔入啊！請你哋食飯最多咪1000幾百，開講都有話雞髀打人牙較軟。到我月尾手頭緊嘅時候，爹哋媽咪一定會連本帶利俾翻我嘅。呢啲咁嘅叔叔你都諗埋，你又真係算死錯啊！同你講笑啫，爹哋，你個女我啊，又點會咁大使啊？係啊，話時話，你又真係唔好咁大使啊！要識得儲翻個錢，積谷防饑，未雨綢繆啊嘛，我知㗎啦。大佬又係咁樣講，爹哋你又係咁樣講，我點敢唔聽嘅？係咪？係啦，今日有冇叫大佬嚟啊？梗係有啦，佢自己話差館多嘢做嚟唔到咋，佢冇口福咋，最多下次我補翻數咯。算你有大佬心啦嚇！咁咪咯，係咯，點解媽咪咁晏嘅？哦。佢幫我拎個肉嘴去整啊嘛，唉，我都叫佢食埋飯先㗎啦。佢係都咁心急嘅。佢性格係咁㗎嘛，乜都心急個人。不過 call 佢先啦。喂，媽你邊啊？等你食飯，好肚餓啊！我嚟緊㗎啦，你哋叫住嘢食等我，我爭幾個雞口度㗎啦。拜拜。唔該晒。係你？阿嫻，估唔到會喺度見翻你啊！阿寶，你唔係已經？呢度唔方便講嘢，我哋揾個地方慢慢傾啊！咁多年冇見，你都仲係咁靚，你真係識得保養。點解你突然間會出現嘅？我以為你會問我點解會平安無事翻嚟，你好似一啲都唔關心我嘅生死。你唔覺得咁樣對一個同你共過患難嘅人太過無情咩？當日所有嘅人都以為你葬身大海，但我知道你呢種人唔會咁易死。你可以呃到全世界嘅人，你呃唔到我。唔該。啊，啲嘢都嚟齊啦，點解你媽咪仲未到㗎啦？我去 call 佢先。俾完個電話媽咪成幾個字㗎啦，又話幾個路口，10幾個路口都已經行到啦。你經已接駁到6124。去咗留言信箱啊！我知你仲嬲我，當年抌低你同心仔唔理，但係你唔怪得晒我㗎。當年如果唔係程少康嘅阿媽使橫手揾啲江湖大佬出嚟買起我使乜要諗條咁嘅橋出嚟嘅？為咗逃避佢哋，我唯有扮坐艇出海被炸死。阿嫻啊，我都係逼不得已㗎咋。係你自己對人唔住㗎，你唔好怪人啦，好唔好？我咁做都係為咗頭家咋。唔係，你係為咗你自己。我哋頭家係俾你自己搞散嘅。其實嗰次我都好險嘅，隻艇爆炸嗰陣震傷咗我腦，我喺海度漂流咗好耐。如果唔係咁啱有隻貨船發現我諗我已經冇機會見翻你。你唔使喺度作古仔。自從識你嗰日開始，你講過嘅説話有邊一個係真㗎？我唔該你唔好喺度扮可憐啦。喺你出事嘅前一日，你一早就去銀行提晒啲錢，你根本係想攞晒啲錢走佬，剩翻300蚊，你真係好絕啊！呢件事我一直想同你解釋，不過冇機會啊。你而家講咩都得㗎啦。你走咗之後，留翻俾我哋兩仔乸成身債，債主臨門喊打喊殺，我幾乎要攬住個仔跳樓啊！
諗翻轉頭，你係咪應該多謝我至真？如果唔係我突然之間人間蒸發，你有機會同程少康喺埋一齊。哦，原來你見我之前，你揾人查過我。你而家好食好住，身嬌肉貴，個人都矜貴咗啦，連老公你都嫌棄啦。你唔會無端端翻嚟嘅，你呢份人做乜嘢都有你嘅目的，雖然我唔知係咩目的，總之就唔會係一件好事啦。我太耐冇見個仔啦，我今次翻嚟係想認翻個仔。你唔好再搞個仔啦，你仲害佢唔夠啊？當你特登帶個仔話出海釣魚，其實想佢做你嘅目擊證人，證明你葬身大海。你連自己嘅親生仔你都可以利用嘅，你有冇血性㗎？真係難為一心，仲以為因為佢叫你幫佢買汽水，所以上翻艇就出事啦。佢為咗呢件事，你知唔知佢好難過？佢一直好內疚，佢以為自己害死自己阿爸。乜我仔原來咁孝順，仲成日掛住我呢個老豆，咁我更加要同佢聚下舊啦。胡天寶，我唔該你啦，你唔好再纏住我哋兩仔乸啦，好唔好？你真係太無情。無情嗰個係你啊！你個電話響咗幾次啊？我諗係你先生揾你，你不如聽個電話先啦，費事佢擔心你。你想點啫？你係咪想要錢啊？要錢我俾你啊！總言之，我日都唔想見到你，你要幾多你講啦！我都係唔阻你啦，橫掂我哋以後大把機會見面。阿媽約咗你哋食晏，跟住又冇出現，佢不嬲都唔係咁噶喎。係啊，我打咗幾次電話俾佢，佢先復 call。問佢咩事，佢話翻到屋企先講啦，都唔知佢搞乜。佢而家有電話翻嚟咪得啦。但而家好晏，佢仲未翻啊，唔得 call 佢先。你媽咪翻？媽，發生咩事啊？冇事，邊有事啫？冇事。仲話冇事？我同爹哋喺餐廳等咗你成2個鐘頭，你先打翻電話俾我哋。你知唔知我哋好擔心你㗎？哦，我同你爹哋攞個肉嘴去整啊嘛，咁咪諗住整好咗咯，咪可以同你哋食晏咯。點知行下睇到兩睇，覺得仲有啲問題嘅，我咪即刻翻去玉器鋪叫佢哋同我就整過咯。哎呀，其實好閒啫嘛，你使乜咁緊張？即刻拎翻轉頭攞去整啫。貝爺啊，都唔知幾咁緊張。咁我唔係啊，肉嘴係吉利嘢嚟噶嘛，唔整翻好個心唔安樂嘅。就算係咁樣，點解你2個鐘頭後先 call 翻我哋啊？個手機啱冇電啊！嚇，你咁都得？媽咪，你係咪有咩瞞住我哋啊？大佬啊，你幫我睇媽咪係咪講緊大話啊？冇啊，佢冇講大話。你唔好似審犯咁審佢好唔好？你攰啦，休息下。我去沖涼先嚇。媽，你係有事嘅，有咩事啊？講。我知道有啲嘢瞞到佢兩父女，瞞唔到你噶啦。咁咪係咯，大家一家人，有咩唔可以講啫？你知唔知啊？你正我入嚟個樣，我一睇得出。有咩事啊？我樣好唔妥啊？係啊，你係唔想俾老豆知啫，係咪？依家得我哋2個，有咩事你講。你阿媽做咗啲對唔住你老豆嘅事啊！有咩咁大件事啊？我本來真係諗住同佢哋食晏㗎，點知為咗避駕車一唔小心，我成個肉嘴打爛咗喎！係為咗啲咁嘅事啊！哎呀，跌爛個肉嘴好唔吉利㗎嘛！老豆唔係一個咁迷信嘅人嚟㗎。總之我唔想俾佢知啦。嗱，你都應承我，唔好話佢知啊！好啦，早啲休息啊！仔啊仔，咩啊？你近排出入就要小心啲。點解？我跌爛咗個肉嘴喎，個心咧就凝住，真係會有啲唔好嘅嘢發生咯。聽話，你樣樣嘢都要小心咯，好冇？好。不過死者曾永成咧都算累人累物，我問咗3個卡人㗎啦，玩真佢投資嘅咧都蝕到攤腰或者損手爛腳，
最後啊，唔係賣樓咧，就要破產。會唔會因為佢累到人哋投資破產，所以俾人哋殺死咧？辛辛苦苦賺埋血汗錢，一鋪俾人呃晒喎，咩都做得出啊！喂，小心啊，Madam。OK。會啊。喂，你聞唔聞到啊？喂，好臭呢度。臭咗好耐啦。Madam。58呢度。呢個盧志輝未揾曾永成做投資之前，都係大老闆嚟嘅。喺東莞有間廠，閒閒地都1000幾個員工。而家搞到要住呢度，真係慘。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請問盧志輝先生係咩㗎？重案組？咩事？盧生係嘛？有關綠容飯店曾永成被殺一案，我哋有啲嘢想問下你。做咩？你哋想問啲乜嘢？我哋想問下，你係咪曾經揾過曾永成間公司幫你投資啊？係啊。咁咪點啊？循例問下啫，結果係點咧？結果你有眼睇㗎啦！我咩錢都輸晒，我連東莞嗰間廠都冇埋，做咩落成身街數啊？咁你一定好憎佢啦！你成日俾人呃晒錢，你憎唔憎佢啊？盧生，你係咪曾經上過曾永成嗰間公司嗰度嘈過？仲要喊打喊殺，後尾搞到曾永成要 call 石 Q 拉你走啊？我淨係想講道理啫，有咩唔啱啊？唔單止我啊，好多人都俾佢呃過啊！所有人擺喺佢投資公司嗰啲人，全部上公司嘈過㗎啦，有啲嘈過翻差館，有用手打佢添。我掂都冇掂過佢啊！我淨係只要鬧佢咋。我老公係想去揾過曾永成，不過已經幾個月之前嘅事。之後我老公再冇揾過佢嘅。真係冇揾過佢？冇。咁3日前下午大約3點20分左右，即係曾永成被槍殺嘅時候，你喺邊啊？你哋唔係懷疑我老公啊嘛？我老公係唔會殺人㗎。我都係想搞清楚一啲嘢啫，盧生。我要釣魚。釣魚？嗰日唔係假期喎，你唔使翻工嘅咩？我仲翻乜嘢工啊？我破產之後仲未揾到嘢做啊！我而家仲係靠我老婆養我咋？得未啊？你問完未啊？盧生，你喺邊度釣魚㗎？一個人釣啊，定係一班人釣啊？我一入屋就見你隻右手插喺個袋裏面，做咩？右手唔見得人？我唔知你講乜嘢。喂，做乜嘢？做乜嘢？可唔可以解釋下右手手指上面嘅傷痕啊？解釋唔到啊？我幫你解釋啊。因為你唔識開槍，所以你開槍嘅時候死力掹住個雞，開槍嘅時候整親嘅，係咪？盧生，請你跟我哋翻差館協助調查。好啊，我換個件衫跟住翻。老公啊！放心，冇事。我陪你入去啊！幾時發現佢有問題㗎？當你問佢有冇去過曾永成公司嘅時候，雖然佢爆口就話所以淨係同佢理論，但係個眼神入面充滿仇恨，好似想殺人咁樣，我就覺得一定要留意佢。最重要嘅係，我一入屋嘅時候，佢係將隻手收埋喺褲袋裏面，好似好唔想俾人見到咁。我記得睇片嘅時候，姚 Sir 同我哋講過，話兇手係一個唔係好識開槍嘅人，好容易會喺開槍嘅時候整傷隻手，所以我就整跌支魚竿，諗住試下佢。當時佢係想伸隻右手出嚟攞，但係點知佢係即刻收翻埋。我就覺得佢右手一定有問題，終於俾我證明到啦。佢右手食指上面嘅傷痕係死力掹住扳機嘅時候整親。你哋做得好好，正話劉志輝已經承認全部嘢係佢做。不過喺落口供嘅時候，佢話曾永成並唔係單獨行事。佢話曾永成同佢講有一個朋友係知道股票嘅內幕消息，揾人投資從中取利。其實喺呢幾年嚟，佢哋就以專業投資者嘅身份呃咗唔少人，其中一個就係劉志輝。仲有，我懷疑曾永成講嗰個朋友曾經喺案發現場出現過。係。表 Sir，份 report 啊，你睇睇。唔該。係咪有咩發現啊？
冇啊。喂，OK，我即刻嚟，唔該。咩事啊 Miss Chan，你睇點啊？哦，佢今朝咧俾同學仔撞親啊，喺個操場嗰度，咁啊擦損咗隻手，咁我驚住咧佢唔知會撞親個頭，所以送佢嚟醫院咯。不過你放心啊，照完 X 光之後咧，醫生話佢冇事，不過咧就要留院觀察咯。唔該晒，唔使，佢而家攰得滯，瞓住咗啊。我喺度睇住佢得㗎啦。好啊，麻煩晒你 ，Miss Chan。唔好客氣，咁我走先啦，唔該，拜拜。媽咪，爹哋，媽咪，爹哋。Jackie， 你見點啊？我好驚啊！唔使驚，媽咪喺度。點解爹哋唔嚟嘅？佢係咪唔要我啦？我要見爹哋，我要見爹哋。唔好咁啦，媽咪喺度咪一樣，係咪 ？Jackie， 你爹哋就嚟㗎啦，只不過佢多嘢做唔得閒啫嘛。嗯？真嘅？真㗎，但係如果佢嚟到見到你扭計唔瞓覺，佢會點先？唔開心。係咯，佢會唔開心㗎喎。咁你而家咪應該早啲瞓覺，唔好扭計啊！嗱，合埋眼嗰啲。乖啦。而家啲細路仔真係難教啊！我同佢講過好多次㗎啦，話佢爹哋唔會再翻嚟同我哋一齊，佢都係唔信。但係我好睇得出，佢好掛住爹哋。所以我唔應該再呃佢咯，我更加唔應該氹佢，俾希望佢。我唔想佢希望越大，失望越大。我知道唔關我事，但係你明白嗎？俾一個希望俾小朋友好重要。佢呢一刻好想見到佢爹哋，但係你同佢講話，你唔會見到你爹哋，我覺得好殘忍。但係呢個係事實嚟，佢遲早有一日都會明白。個人一日未死，一日都可以見翻佢。聽日嘅事邊個估到啫？我好明白 Jackie 嘅感受。呢個人咪？我懷疑呢個人係我親生阿爸。你話呢幅相入邊嗰個人係你親生阿爸？喺我好細個嗰陣，佢一次爆炸意外度死咗。Sorry 啊。但係當年我根本見唔到佢條屍。我好希望佢仲未死，只係揾個地方匿埋，終有一日佢會出翻嚟見我。你記得袁玲子嘛？記得。佢同我講過，佢話我想揾嘅人會喺我不經意嘅時候會出現。雖然呢張相只係見到佢1/3面，但係我真係好希望見翻佢。我諗 Jackie 都係咁諗。哇！真係好舒服哦。2萬幾人啊，梗係舒服啦。你試下俾2萬幾蚊我啊，我日日幫你揼仲舒服啊！你就想啦，唔使錢就差唔多。咁唔使錢我都可以幫你揼一世嘅。賣口乖。咁既然我咁乖，係咪應該帶我見下家長咧？下個禮拜揾一日約佢哋出嚟好未？下個禮拜咁而家要諗下買啲咩見面禮俾佢哋喎。心意嚟嘅啫嘛，最緊要你俾一個好嘅印象佢哋啊。咁好印象都需要有啲嘢襯托下，咁啊唔通兩手揈揈咩冇誠意？不如買呢張按摩椅啊，佢哋一定中意啊！你中意就啩？咁我中意即係佢哋都中意啦，係咪啊？我咁照你咁講，即係你中意我，咁佢哋都會中意我啦。咪慳翻啦，唔使買嚇。咁睇下你識唔識得做咯。唔好望過去啫。3點鐘方向有人流咁眼望住我哋，佢識㗎。媽咪，爹哋。爹哋媽咪。爹哋。呢位係Trevor。
我個朋友嚟㗎。你個朋友？你老豆雖然係鈍啲啫，唔係懵噃。男朋友係嘛？咦，你哋問得咁直接㗎？多次㗎，多次㗎。啊，爹哋啊，點解你哋會行街嘅？你媽咪呢排成日瞓唔着，咪陪佢出嚟行下。諗住買啲按摩用品翻去，等佢得閒鬆弛下咯。橫掂都咁啱，不如一齊飲杯茶啦，好嗎？哦，好啊，好啊。貝兒啊，你係咪應該正式介紹下你位朋友咧？佢叫做何麗妍，咁佢英文名叫做 Trevor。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好難讀嘅話咧，可以叫佢做炒粉啊。炒粉做警察㗎，佢同大佬同 team 㗎。係啊，何生。Auntie，唔好咁客氣啦，叫我炒粉得㗎啦。咁我哋唔客氣咯喎。Auntie uncle，你飲咩啊？叫你飲啊？哦，隨便得㗎啦。我哋平時好少飲咖啡㗎，跟住夜晚飲都瞓唔着啊嘛。不如你幫我哋叫啊！我如果飲唔慣，可以轉飲中茶喎。唔使，其實我哋咧主要都係想揾個地方坐低傾下偈嘅啫，飲咩冇所謂，隨便叫啦。咁我幫你哋叫啊！好，唔該。熱奶茶 O K？好，唔該。2杯熱奶茶，呢兩位嘅。咁你飲熱咖啡㗎嘛咪？我要凍咖啡，係咁多。好，唔該晒。哇！炒粉真係好細心嚇，識咗個女冇幾耐都知道晒佢嘅心意。你估你喎，到而家都唔知道我係中意飲普洱定壽眉。係啦，你識咗幾耐啊？冇啊，2-3個月啫嘛。2-3個月㗎啦，點解你唔請人哋上屋企坐下咧？唔係啊，我就諗住過幾日就上嚟㗎啦。頭先都諗住買見面禮嘅。係啊，Auntie，頭先咧見到呢個，希望你中意啦。頭先我就想買呢個搭搭通俾你㗎，點知見到炒粉嗰陣，開心嗰頭都唔記得咗啲。係啊，你真係好客氣，多謝晒嚇。多謝。諗過幾日咧，真係請上嚟食餐便飯，等 Auntie 炒幾味俾你食。好啊。係啊，同媽咪比咧，你煮嗰啲係可以叫做潲水。乜原來阿炒粉你識煮嘢㗎？佢唔識㗎。而家好少男仔識煮飯㗎啦，你都唔識啊女。冇計啦，一個人住，阿爸阿媽又唔肯同我一齊搬入去村度喎，咁成日叫外賣都唔掂㗎嘛，咪自己試下煮咯。唔係喎，村屋幾好啊，空氣又好啊。係㗎，不過我住嗰頭咧就唔係好近我阿爸做嘢，咁所以佢咪冇搬入嚟咯。咁你阿爸做盛行嘅？哦，佢賣衫嘅，其實咁嘅，佢以前咧就係嗰啲製衣廠經理，不過金融風暴呢間廠就執咗，佢咪喺大陸攞啲衫翻嚟自己做小販賣咯。咁都幾辛苦喎。係吧，我叫咗佢唔好做㗎，不過佢又驚悶冇細藝喎。哦，咁啊係。你好坦白。哦，咁做小販都係一個職業啫。聽個電話先 ，Sorry。大佬。我好多嘢做啊！你同阿媽講，今晚我唔翻嚟食飯啊。哦，唔緊要啦，我哋而家都 T 緊，我諗佢哋唔會咁快肚餓㗎。你同佢哋喺一齊啊？係啊 ，Trevor 都喺度啊。咩話？你話同邊個啊 ？Trevor 啊，我哋頭先行緊街撞到媽咪同埋爹哋啊，咁所以就一齊飲嘢咯。你唔信啊？俾你睇下，等一陣先啊。媽媽，我一翻嚟你跟得咁貼，我想知道炒粉啲嘢咧。喂，你點做人大佬㗎？個妹拍拖咁大件事，你都唔同阿媽講？我呢家唔講你都知道啦。我又唔計呢一筆住。喂，佢係你嘅下屬嚟啊嘛，佢人品點㗎？佢做嘢咧勤唔勤力啊？叻唔叻仔？有冇禮貌咁咧？媽，佢哋啱啱開始，做乜咁緊張啫？哎呀，唔緊張就假啦，個妹拍拖喎。喂，你仲未答我？佢做嘢好有衝勁，好勤力，但係可能係年青啦，衝動嗰啲啦。衝動啊？咁又啱喎。佢諗都唔諗就同我講話，佢阿爸咧做小販嘅。咧如果俾咗第二啲人咧，佢梗係會話係自僱人士或者做生意仔。不過我中意啊，夠真夠坦白，唔會呃人。媽呢次第一次見佢啫喎，讚啦開始係咪？哦，咁該讚就梗係要讚啦。我冇咩希望啊，希望佢真係好錫阿貝兒。女人就最怕嫁錯郎啊嘛。媽，你講到阿妹一定要嫁俾佢咁喎。女仔啊，遲早都要出嫁㗎啦。
我希望佢揾到一個真心真意愛佢嘅男仔，可以付託終身咯。使乜講到咁長遠啫？啲細路仔都拍拖啫嘛，未必係㗎。你做咩啫？下下都窒住晒，你係咪唔抵得個妹排你頭啊？咦！呢家燒到我一笪咁喎。總言之，以後咧，你啊責任重大啦，你要同個妹好好地咁睇住佢男朋友仔啊，嗰啲衝鋒陷陣嘅嘢，你唔好俾佢做啊，知唔知啊？你即係叫我濫用職權保護佢啊？唔得喎！阿媽又唔係咁嘅意思，總言之，太危險嘅嘢你就唔好俾佢做啦。而家好嘅男仔越嚟越少啊，知唔知啊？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我哋查到之前有個人叫做曾永成嘅，住過喺你哋酒店1040號房，想上去查下。兩位我哋查過啦，真生間房一直冇 check out 過，揾人帶你上去啊！阿 Sir 喺度，呢邊。咩頭阿 Sir？呢度係咪每日都有人執房㗎？係啊，咩特？張凳仲亂，咪走！問咗啦，證實咗部私家車係前幾日報失嘅失車，冇料到。都估到啦，而家唯有睇下部 notebook 有冇料到。喂，幾上安啊？點啊？部電有冇料到？證實咗部 notebook 係曾永成嘅，而網頁上俾個 account 亦都係曾永成所有，裏邊仲有幾千萬添。可能呢啲錢係佢呃翻嚟。咁條友啊想喐曾永成個 account 啲錢，好可能係同謀嚟㗎。曾永成瑞士銀行個 account 已經凍結咗，就算有 password 都攞唔到錢。但係呢個人做咗咁多嘢都攞唔到啲錢，會唔會再出現啊？最怕佢唔出手啊！一出手啊，實拉咗佢啊！好彩今次有炒粉啫。咩事啊你？整親個膊頭啊？你唔出聲，你有冇睇醫生啊？唔使啊，捉賊嗰啲嘢當拗雲都小事啫。得啦，你當時見唔見到佢嘅樣啊 ？Sorry， 見唔到。大哥，大嫂，坐啊！大伯啦。又會一心陪住嚟嘅。佢今日啱放假啊嘛。而家當差咁好㗎，休禮拜啊！我守業就陰公咯，1年365日做足冇停手㗎，能者多勞啊嘛。阿康啊，首爾已經幫你約咗大陸投資榮豐鐵記嗰邊嘅人，後日5點咧喺度傾下點合作，你記得準時到啊！真係唔講唔知，原來大雄圖咁出名喎，中國咁大啊都有人識。仲話要同我哋合作添啊！係啊，我早排翻上去揼骨，打開嗰啲雜誌都有埋我哋大雄圖嘅。點知啊？連旅遊局啲小冊子都有登啊！所以咧，我一路都想北上發展㗎啦，但係又唔知頭唔知路。首爾個叻仔喎，連啲大陸財團都識，仲鋪埋橋搭埋路添。但係始終都係第一次合作，睇嚟我哋都係要小心啲好。係，我都係咁諗。不過佢哋今次真係好有誠意㗎喎。阿首爾話好多國際品牌想話上大陸發展，原來個名咧一早俾人註冊咗，
搞到要打官司。但係佢哋咧就好有誠意嘅，一早咧就幫我哋註冊咗大雄圖個名作為見面禮，搭好晒關係。喂，咁少咗好多麻煩㗎。咁真係好有誠意喎。不過今次投資額就唔細嘅，仲要抵押大雄圖嚟籌集資金。咁話晒，大雄圖你都有股份㗎嘛？你唔岌頭就點都成唔到事㗎喎。哎呀，我有咩意見啫？我啲股份又唔係多，我都係睇你頭咋。要抵押大雄圖都幾大風險喎。所以話咧，你都未見識過咩叫做大生意，投資係梗有風險㗎啦，唔付出係點樣收穫嘅啫？我提下啫。你咁驚嘅，到時跟阿康一齊嚟聽下咯。橫掂你而家咁鬼得閒。哦，唔使啦，你哋冇問題咪得啦。誒，説話唔係咁講喎。中國咁大，咩人都有㗎嘛。正所謂多人就多雙眼，嚟幫手睇下有咩問題咯。一睇人又係你嘅專業，係咯。既然大伯叫到咯，你咪嚟幫我手咯。一於跟我嚟幫我眼嚇。唉，森哥，喂，哇，好耐冇見喎嚇，有咩急事啊 call 我？就係耐冇見，咪諗住出嚟傾下偈咯。係咯，阿爸同我講，話揾埋你一齊去傾下大雄圖翻大陸投資件事。我唔係去傾下，叫我幫下眼啊。森哥啊，今次呢單生意真係唔細㗎。不過你可以放心，我已經研究過榮豐鐵器嘅資料，仲攞埋嚟俾你睇。你睇咗之後咧，就知道佢哋嘅實力係幾咁雄厚嘅。哦，我幫你研究下。其實唔單止呢啲資料嘅，早排我仲去過榮豐喺北京嘅總公司，佢哋嘅 office 真係又大又 grand， 連飲水嘅紙杯都印住公司 logo， 呢啲咪大公司嘅派頭咯。咁厲害？今次呢個 project 佢哋出好多錢，我哋出嘅錢比佢哋少好多。正所謂人哋出雞，我哋出豉油，真係大好機會嚟㗎。如果真係成事嘅話咧，我哋先喺中國嘅市場賺夠錢先，2年之後上市，到時啲錢多到想賺都賺唔晒。哇，聽落好犀利喎！如果今次搞得成嘅話咧，我哋嘅生意會越做越大，到時你咪過埋嚟幫我手咯。唔好啦，我都係中意做警察。就算俾你做到警務處長啊，都係打工啫，邊及得自己做生意、自己做老細咁好啊？森哥啊，我都係戥你唔抵啊！你咁有料，當差真係嘥咗你啊！反正今次事成之後，我哋嘅分店會越開越多，上面都等人手用噶嘛，你咪幫我手經營下咯。嗱，到時就唔單止出糧咁簡單啦，每年仲會分花紅，唔使幾年你就可以上岸。諗諗佢啊？好，諗諗嘅。飲杯。咁多位，我同你哋介紹。喂，卞书记吗？我在香港啊，那块地我肯定是要的，不贵不贵，4个亿而已嘛。我是想建那种豪宅，不是，是休閒的那種。唔好意思啊，咁多位，我老闆啱啱接到浙江省邊書記嗰邊嘅電話，應該好快講完啦。哦，唔緊要。再見。唔好意思啊，嗰邊呢有一個肯師傅嘅旅遊開發區，想揾我哋合作，呢個項目啊好大㗎。我同你介紹啊，呢位係我爸爸，佢係我四叔。呢一位係我媽媽，呢2位係我姑姐，佢哋全部係大雄圖嘅股東。阿爸，呢位就係榮豐鐵器嘅老闆周總。周總你好。呢位係佢嘅副手李小剛先生。你好。呢位鄧冰冰小姐係周總嘅秘書。咁呢位係？哦，佢係我堂大佬。哦，姚學森。哦，姚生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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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唔好客氣，坐。隨便坐。周總，你哋咁遠嚟到，今次啊，我哋一定要盡地主之誼嘅。我哋嘅家族呢係山西啊搞煤礦起家㗎，呢10幾年啦，生意越做越大。而家唔止做煤礦啦，仲搞埋化工原料啊、建材原料啊，做埋好多生意。嗰次啊，我喺北京去到了長生，我啲好同學知道佢咧係大雄圖嘅太子爺，我真係高興到唔得了啊！你哋又會咁有興趣想同我哋合作嘅？講到尾啊，係一個情字啊！情字？嗰陣係80幾年，當時我係一名黃毛小子啦。有一次啊，有個鄉里
带着一盒你的香港大红桶的双黄莲蓉月饼上回。虽然是这小小一個呢，但係試落去各種味道同口感啊，真係呢世都唔會忘記。之後咧，周總每次知道有人落嚟香港咧，都會託佢買翻上嚟俾佢。我仲記得嗰時係88年，我的經濟還是好啲啦。有一次啊，我買齊6種唔同口味嘅月餅擺喺面前，我真係高興得唔得了啊！到而家我仲記得係邊6種，除咗雙黃蓮蓉啊、雙黃白蓮蓉啊、冰皮月餅啊、雙黃豆沙、金華火腿，仲有蘭葉月餅。但係我最中意嘅都係雙黃蓮蓉月餅，唔知點解啊！而家就係試唔翻當時嗰種味道。因為以前用嘅豬油，而家乜嘢都講求健康，所以已經用晒做植物油。不過你唔好介意啊，有時啲嘢咧係有老嘅味道先至有嗰種感覺㗎。得，我叫我哋最好嘅師傅用豬油整幾盒送俾你啊！咁一日為定啦。不過就算到咗而家，你哋大雄道嘅月餅咧，依然都係咁難買。我哋每一年啊，都要揾人嚟香港先至買到。係啊，為咗確保質素啊，一年啊先係運得過千盒上去㗎，唔係咁容易買得到㗎。其實今次咧，我哋真係好想促成呢一次嘅合作。除咗賺錢之外，我哋都好想將好嘅嘢可以發揚光大。咁你想同我哋點樣合作啊？鄧小姐，不如你詳細講一下啦。好啊，我哋希望用3億投資喺今次呢一個計劃上面。不過你哋知啦，我哋嘅集團係做開工業原材，魚翅鮑魚呢家嘢，你哋先至係專家。所以今次佢哋淨係負責出錢，營運方面全權由我哋負責。3億咁多啊，我哋應該投資幾多落去至啱呢？其實程生已經初步同我哋傾過，佢計劃喺上海、北京、深圳同埋廣州各開1間分店，之後再擴展到其他2線嘅城市。咁你哋大約投資1億左右。1億咁大個 project，起碼都要2億先得喎。投資額方面可以再傾，最緊要你哋有興趣。有，梗係有啦。誒，周總啊，我哋準備一招牌再去招呼你哋，不如一邊食一邊傾啊！好啊！嚟，請。李小剛先生，咩事啊？呢支筆係咪你嘅？唔係我嘅。咁由佢啦，再見。在迷惑裏插穿，看着誰在瞞騙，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心中還是有數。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總捉到你的路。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我都可看到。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心中還是有數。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偏欠缺深度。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你心虛我